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am 啊。咁我哋今日嚟玩神魔之塔。我哋今日即將會打嘅關卡係咩咧？唔記得咗啦。唔知無聊得就係揾啲嘢做下啦，拍下啦咁。係啦，今日我哋就打嘅係超級尋找復活的意外，尋找意外的復活啦之類嗰啲嘢啦。咁就同大家試下幾隊嘅，咁等陣先啦。咁記得我打過呢，就係幾隊都係過到嘅，咁係好事，因為公會好多人話唔識打，咁我喺度都解釋下，唔係教下大家講下啦咁樣，咁咪打咯喎，幾咁耐嘅，睇下。沖石，386嘅啦，我已經係。好，11粒石，可以打2次，而家咁我可以同大家用2個隊去試下啦 ，OK？ 咁先啊，睇下啲公會點。咁我公會係5教國度啦，咁我哋係招人嘅，咁睇先。公會 number 係10262，大家如果想 join 嘅快過嚟，我哋係招募任何人嘅，幾多呢都要嘅 ，OK？ 已經冇晒嘅，算啦咁，好啦。咁第一隊最易過係咩呢？就係，咦？哇！咔嚓！咁第一隊就係，哇！咁第一隊就係，講咗好耐。咁第一隊就係咧呢隊，你可以再整嘅。咁你可能咁就點解之前拍片啊？因為我之前咧就為咗玩呢個 Alphabet 就去 unroot 咗部機啦，咁就冇咗個 Apps 啊。咁 Alphabet 而家入唔到啦，咁所以就 download 翻個 Apps 就嚟拍翻啦。好，唔好意思啊。咁第一隊過到嘅就係呢一隊，非常之易。咁你又點解要帶朱雀啊？你唔帶火龍士？第一有冇火龍士，第二個火狗係4星，雖然本技但係冇升華嘅。咁朱雀對於火兵兵嚟講都係一個少少爆發啦咁樣。咁啊火油呢？火油就係火珠係梗噶啦。咁火油就係用嚟破佢火快最冧噶啦。咁叫玉兒咧有咩用呢？冇乜用嘅，其實用嚟撐下攻擊力嘅啫。咁你中意你可以帶火妹，唔係中意你可以即係唔好帶神族，因為第一關佢會跌問號珠俾你。我試過帶神族入去係搞到最尾係搞到半版都係問號珠咁滯，因為我火係打佢啊嘛。咁打好耐啦，咁成版都係問號珠。咁最施救嘅方法撳落去，邊粒係對佢有效嘅咁樣燒咗少少啦。咁但係總之都係半版打得好辛苦啦，唔係打唔到嘅。咁你入關啦。係拍緊嘅，OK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嚟呢隊呢，就非常之簡單，純粹轉珠同埋轉珠就係噶啦，冇技巧嘅。你而家朱雀同埋咩就 OK 嘅，已經贏咗佢哋。最緊要火油，火油你其實有冇都得嘅，不過你最尾要一個少少嘅爆發，就係隻火珠都得噶啦。咁點解要轉全體咧？因為我想快啲打贏個關卡 show 俾大家係可以快啲打啦，未必係刷嘅，咁可以咁快啲打啦。咁繼續嚟啦，好，但係好難，好唔 make sense 嚟㗎。嗰個 sensitivity 係好差啊而家。咁就繼續轉啦。咁呢個火珠就失敗啦。咁呢個有個新珠補翻咁啊 boom 死咗啦。係咪好易咧？嗱，咁樣呢個非常之勁。咁你火嚟邊未必要潛嘅，咁最好就潛啦。咁3圍高啲啊，咁勁啲啊，就係咁，冇咩特別嘅。咁你呢隊都未必係算係平民嘅，即係
如果你全部都除咗育兒之外，你全部都係例如你可以配第啲我先講過。除咗育兒之外，你係呢度係無石抽嘅真係。哇！轉得好差呢度。好啦，咁呢個困難嚟嘅係咪困難？嗱，呢兩個都係水珠嚟嘅，係咪呢兩個都係火珠嚟嘅？咁我可以轉。OK 啦，嗱，火珠啊，見唔見到啊 ？JC 教我嘅方法，大家想睇嘅就去 JC 訂閱佢啲頻道啦，睇下唔係真係訂閱嘅。咁我訂閱咗啦。喂，真係好窒喎！用呢個 app 之後，唔關我幾少，平時好 OK 喎。咁慢慢打其實未必一定要話快刷嘅，咁呢隊比較穩啦 OK。咁大家中意嘅可以喺中間度傳下技能咁樣啦。咁我都會傳啦，照傳啦咁樣。咁選擇咗係咁樣嘅，咁樣去做呢個攻擊。好完美，其實冇完美，就窒窒地咯，唔知點解。係啦，咁呢度係啱啱好差啲殺死。咁呢度咁我想辦法殺埋佢啦。咁希望唔好轉到火珠同心珠啦。但係唔得喎，太多心珠喎。咁樣咯，燒咗一劈先啦，一劈燒咗佢先，唔理啦。唔好天降五金俾我，啱啱儲唔到機會嘅事嘛。好啦，咁有非常之易嘅就係首先要做到5金，燒到暗珠就 OK 噶啦。好，搞掂。咁呢度一直拜拜，魂歸天國啦佢。咁呢度係做唔到5金，我隊都唔諗佢嘅。咁你都可以慢慢儲技啦，中意嘅。咁我做埋儲技俾大家睇下幾穩啊 ，OK。咁我可以打2次頭先，咁我再試多一個隊啦，好冇？好冇？試多一個隊。咁我係死亡隊都過到，我記得，因為死亡隊佢只要轉到心，轉得靚嘅話咧，打出60萬係唔係冇可能嘅。咁呢就即都要隊冧佢啦，係啦，咁係非常之簡單嘅咯，轉到豬就得噶啦。咁你轉得尚算好啦。好啦，咁你到咗尾2個關啦，唔係未到嘅。冇嘢噶，呢個全部小怪嚟嘅，盡情去打，嘔佢咯，嘔是但啦，咁盡情去打佢啦，咁冇技巧喂。嗱，咁有個問題就係太多木珠，咁按一下關係未必做到。咦，有彈幾咯，咁快 ready 嘅。同埋呢個等一陣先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佢 CD1，冇乜點解嘅。咁咪燒下啲珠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咁而家燒呢個，篤翻佢先。我轉呢個啦，哇，正。好啦，咁呢度育兒啊，冇乜用，開育兒。育兒點啊？下一槍勁啲咯，攻擊力。不過下一槍攻擊力勁唔勁？我開火珠轉得好，殺咗啦。開唔好咧？咁犧牲一隻攻擊力喎，咁對唔死點算啊？唔會對唔死嘅。咁樣開坦嘅開龍克啦，咁樣儲翻啲火珠翻嚟就 OK 噶啦，就 OK。咦？我轉得好差喎，發現唔識轉龍克喎。點解呢個可能你要問點解可以轉6粒咧？咁其實冇咩點解嘅，純粹係純粹係因為殺埋啫，因為你要咩噶嘛？咩？即係咩啊？我唔記得開龍克。OK，呢個就係失誤啦。OK 啊，咁呢個有火珠都得噶啦，你得噶啦你，因為我有育兒你死梗。好啦，咁我轉得好差，我發現我而家唔使轉主角喎，認真。不過你有時好彩，我試過轉到13、14級咁樣咯，主角。嗱，呢度有冇心珠啦，有1 set心珠啦，咁樣2 set火珠啦，咁樣。有冇天降？冇天降，都照懟冧你。育兒嘅厲害之處就係咁啦，我覺得非常之勁嘅啫。佢有平均嘅爆發咯，因為你火珠有一個爆發啦，豬就有一個爆發啦，跟住你Big Bang未必係，因為你轉得太少豬出嚟。咁總之你有平均爆發啦，因為同埋你攻擊力都唔錯啦。點解你唔配火鈎咧？因為我冇火鈎，我得木鈎啫。我覺得。好啦，咁你再打多一次啦。嗱，今次用嘅隊係乜嘢咧？咁呢度
水希都 OK 嘅。嗱，咁玉兒啦，玉兒中意，老雲都得嘅。老雲你好似我咁就你可以稍微升一升啲嘢啦，收得過到嘅，收隊你有魔羊就得噶，收隊你到嗰湊到魔羊就得嘅，小龍隊過到啦，咁我就任意用一隊啦。咁我而家玉兒砌多一頭玉兒出嚟，咁我唔帶水火冇啦。玉兒嘢邊啊？好，即係咗其手指，1、2、3，水火冇。4，我就即將要潛解人馬，所以咧我哋就嚟咩咧？係啦，咁我就會升緊佢啦，咁睇下可唔可以自己出片啦 ，OK？ 好，我哋係冇水系嘅，好咧，點樣可以帶水系落去？點樣塞啲水系落去咧？我唔要木柱啦。咁擺其他啲嘢有啲勉強。係擺隻，呢個轉心咯。但係一咧就係有啲大家知噶啦嚇，好差。降低晒啲三圍咁，我講下成隊嘅血量啊，攻擊力咁樣，但都有1萬血嘅度。好啦，咁呢隊就係我覺得都係比較安全嘅。如果你識轉珠嘅話，嗱呢個識轉珠一定好重要。呢一隊未必係無石抽啦，咁但係都幾勁嘅呢隊。呢隊嘅攻擊力係超勁，真係超勁。好，13000血，其實出嚟14000，因為個隊伍技能係有生命力同埋攻擊力再回復你係1.5倍嘅。好啦，咁入關嘅咯，1、2、3入。好啦，今日知儲到火人又係無敵噶啦已經。其實你火人帶唔帶都冇所謂，因為你實頂得過佢一下，你帶翻隻木主都仲得，木主都 OK 啊佢。但係主要係因為玉兒拉高咗我哋成隊人嘅血啦，呢樣嗰樣。點解？因為我覺得玉兒係滿叻嘅啫。咁又點解你指佢蛋咧？佢自己殺噶嘛？咁就係儲技能啊嘛。咁係冇技巧嘅儲技能。咁你轉唔到3屬，你已經冇佢又冇咁易死噶啦。咁唔好似我咁多手對冧咗佢啦嚇，係咪？唔好似我咁多手，點知啊？咁慳得意咁樣。好啦，咁呢度係都係冇技巧嘅，咁攞啲狼嚟儲就得噶啦。咁我唔好轉咁多襟啦，啱天降對冧咗佢點算？咦死啦！好啦，咁呢個天降多得滯，我又傳唔到技能啊！咁墊埋張卡俾我哋，有咩用啊？我呢度有神族嘅，所以咧點解我話會成半版問號豬就咁解？啱啱你見到噶啦，佢話係比頭先嗰個係多咗好多嗰個掉落率嘅。咁轉多幾下，佢問號豬係爸聲嚟噶。我之前係笑，即係半版認真。佢而家應該係30%嘅，咦咁少嘅點解？即係做咗半版嘅喎。嗱呢個非常高攻啦。嗱呢個坦機先勁噶嘛，冇坦機我講嘅，冇坦機一樣咁勁。哇黐線！冇坦機都可以咁勁，咁咧呢隊劍陣隊咧就係超級霸氣，哈哈哈哈！咁呢度希望可以留翻一隻啦，又係雖然佢唔知子彈好痛，死咗！哇跌埋正，其實我好多隻，睇先嗱，咁你快啲懟冧佢就係啦。咁你儲埋咩又好，其實比較好啦咁。嗱咁啊儲唔到技嘅，你見到我全程都係儲唔到技嘅，都係8 CD 嘅殘定手。咁呢度希望笑死啊！點解要咁做？龍黑都未有啊！黐線啊有啦，好笑，龍黑都未有。好啦，咁係MH 係太好人就唔俾我儲技嘅，咁我轉得非常之差嘅，咁係會死嘅。咁咩？咦？佢會唔會打聽我而家？唔會打呢邊嘅喎。
黑馬龍黑係回得切嘅喎，因為龍黑會回血啊嘛。冇啊，輸咗啦。冇，因為點解輸咗咧？因為其實都唔算係藉口嘅，就係因為呢部佢好窒啊。你睇到嗰陣可能好窒啊已經。好啦，或者個畫面同個唔 make sense， 同我把聲唔 make sense 咁樣。咁死咗啦。咁咧，用呢啲就得啦，信我啦，呢就得嘅。咁試咗2隊啦，好樣衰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到呢度啦，拜拜，拜拜，咪撳啊，拜拜。